各位網友，呢度就步行街啦，見到個紅色眉，步行區禁止車輛，呢條就係好多以前見過啦，冇乜印象，不過門口有印象，真係好旺好旺啊！好有而家近新年咧，所以零舍有中國氣氛。咁係咁以俾你睇下啦，有咩再整過？話到嚟咧幾熱鬧，金土地喎。嗱，10分鐘喎，呢度好靚啊！大家見到未？影下呢少少花絮出嚟啦，俾望下啦。呢個叫台山步行街嚟嘅。公仔度，去到邊度冇佬？再轉翻邊度冇佬？呢度好有日本 feel 喎，係嘛？識揀係啊！呢度好有日本嘅情調啊！即係呢啲波啦，呢個就係咯，好似係嗰啲係應該就係我哋叫冰糖葫蘆嗰類啦。大家見到未？哇！呢度用啲紅底做標記啊，好得意。呢度就係佢門面啦，好特別，大家都特別。就影住嚟影門面出嚟啦，大家睇到未？佢嗰位標記招牌啦，強光之所嘅 Wildlife Cafe。呢杯就係我嘅特色飲品啦，叫做口語芝士辣聽。會改啊？冇咖啡啊？有啊。咖啡飲？辣聽咪咖啡咯。飲嘢？飲嘢咯。係啊，頭先佢問佢。阿律師仔都係書記。頭先佢咪同佢問佢有冇餐牌，佢話掃描咯，咁講係咯。所以咪我哇呢度嘅下面呢嗰支芝士蛋糕，哎呀死啦！提拉米蘇係啦，米蘇。我呢杯咖啡。Tiramisu，唉，好在你提翻我啫，Tiramisu。呢度嘅 Tiramisu，試過啦。改喺支球。嚇？改喺支球。佢何姜何龍啊？佢咧你可以唔係你可以揾一啲潤喉嘅嘢嘛？即係咩？濕疹啊！皮膚過敏都唔緊要咧，你食咩咖啡都 OK 嘅。係啊，唔係你可以唔飲咖啡，咁呢杯唔係啊？噏錯咗，係喎呀！係咪一樣嘅？唔同，誤會咗，係呢杯先啊嗱，揾到啦，口語即係我哋叫佢有啲 cream 加埋芝士嘅辣聽。契仔開支避險茶都係用書記飲，就算冇咩料嘅。係咯。雖然佢用書記，都唔需要話冇辦法。喂，唔好用啊！係咪都想點下先？手機直先。哇！財神到，新年啊嘛！呢一個係沙律。哇！好啊，有牛果啱嘅牛油果。你哋啱食啊？啱，大家食噶嘛？又要影咗先，呢個係一個沙律，牛油果啱啊，又有蝦，哇！有番茄好食。其實呢個好似算唔算係日式？好似我發覺佢好似日式係嘛？但係佢又有呢個咩啊？哎呀，諗起個乜琵琶又好似係中國式喎。中日混合嘅，我聽講中美混合、中日混合依家好用。唔係呢間咖啡店嘅特色，大家見到未？好多相，而呢個洗手間咧都特別入邊洗手，同埋要靠呢個花灑咧嚟到沖廁所嘅，所以我都見得咁特別。我哋好少見相可以影埋㗎。好啦，嚟一間地道嘅食肆，食啲粉麵，大家見到門口啦，啲粉麵嘅嘢。大家見到未？後邊啦。第一次食有煲仔嘅通心粉啊！
零舍有風味啊！而家我哋行緊內街，所以啲鋪頭咧好多閂咗門㗎啦，因為食完個煲仔嘅通心粉特別咧，咁啊所以出嚟行一行。好啦，影完啦，係咁先。呢一橛，另外一橛步行街啦，嗰邊就旺啲，呢橛就冇咁旺。慢慢開始閂燈啦，啲人開始慢慢翻屋企㗎啦。嗱，最旺嗰啲橛，大家見到未？喺中間啦，嗱，大家見到未？即係佢呢橛燈光火猛啦。好啦，又係咁先。有幾多到幾多？嗱，係自己人養嘅走地雞，呢度真正有雞味嘅走地雞啦。哇，係又幾好食。嗱，試下不同地方嘅啤酒。OK。嗱，靚唔靚啊？難得走地雞，好，呢個就係我哋好想食，啱啲味道就係缽仔糕，雖然冇紅豆，但係都回味下啦。嗱，大家見到未？我哋有幾個可以當係早餐又得，宵夜你又得，真係乜都得。你睇呢個3D 嘅嘢有冇影？好啦，我要食啦，你唔好阻我啦，係咁先。